第16章，保羅嚟到咗特比，又到咗路斯德。喺嗰度有一個門徒，個名叫做提摩太，係信主嘅猶太婦人嘅兒子，佢父親卻係希利尼人。路斯德同以哥念嘅弟兄都稱讚佢。保羅要帶佢一齊去，只係因為嗰啲地方嘅猶太人都知道佢父親係希利尼人，就俾佢行咗割禮。佢哋經過各城，將耶路撒冷使徒同埋長老所定嘅規條交咗俾門徒遵守。於是眾教會信心越發堅固，人數天天嘅加增。聖靈既然禁止佢喺亞西亞講道，佢哋就經過呂弗家，佢哋就經過弗呂家、加拉太一帶地方，到咗美西亞嘅邊界，佢哋想要往比推尼去，耶穌嘅靈卻唔准，佢哋就越過呂西亞，落到去特羅亞嗰度去。喺夜間有異象顯示俾保羅。有一個馬其頓人企喺度求佢話：請你到我呢一度，請你到馬其頓嚟幫助我哋啊！保羅既睇見呢一個異象，我哋隨即要往馬其頓嗰度去，認定神照我哋傳福音俾嗰度嘅人聽。於是從特羅亞開船，一直行到撒摩特納，第二日到咗尼亞波利，從嗰度去到腓立比，就係馬其頓呢一帶嘅頭一個城，亦都係羅馬嘅駐防城。我哋喺嗰個城裏面住咗幾日。當安息日，我哋出城門，到咗河邊，知道嗰度有一個祈禱嘅地方，我哋就坐低，對嗰啲聚會嘅婦女講道。有一個賣紫色布匹嘅婦人，個名叫呂底亞，係推雅推那城嘅人，素來敬拜神。佢聽見咗，主就開導佢嘅心，叫佢留心聽保羅所講嘅說話。佢同佢一家既領咗洗，就求我哋話：你哋若果認為我真係信主嘅，請到我屋企嚟啦。於是強留我哋。後嚟我哋往嗰個祈禱嘅地方去，有一個使女迎住面嚟，佢被魔鬼所附，用法術叫佢主人大得財利。佢跟隨保羅同埋我哋，喊住嘅話：呢啲人係至高神嘅僕人，對你哋傳說救人嘅道。一連多日咁樣喊叫，保羅就心中煩厭，轉身對嗰隻鬼話：我奉耶穌基督嘅名，吩咐你從佢身上出嚟。嗰隻鬼當時就出咗嚟啦。使女嘅主人見到得利嘅指望冇啦，就抽住保羅同西拉，拉佢哋到市上面去見首領，又帶到去官長面前話：呢個人原本係猶太人，竟然騷擾我哋嘅城啊！傳我哋羅馬人唔可以受、唔可以行嘅規矩。眾人就一同起嚟攻擊佢哋。官長吩咐剝咗佢哋嘅衫，用棍打佢哋。打咗好多棍，就將佢哋鎖咗入監裏面，吩咐禁卒嚴謹嘅看守。禁卒領受咗咁嘅命令，就將佢哋鎖咗喺監裏面。兩腳上咗木狗，將兩腳上咗木狗。約喺半夜，保羅同西拉祈禱，唱詩讚美神。眾囚犯亦都側耳而聽。忽然地大震動，甚至監牢嘅地基都要搖動啦。監門立刻開咗，眾囚犯嘅鎖鏈亦都鬆開咗啦。禁卒一醒，睇見監門全開，以為囚犯已經逃走，就拔刀要自殺。保羅大聲呼叫嘅話：唔好傷害自己，
我哋都喺呢一度。禁卒叫人攞燈嚟，就跳咗入去，戰戰兢兢嘅伏伏喺保羅、西拉面前，又帶領佢哋出嚟，話：兩位先生，我哋應該點樣做先至可以能夠得救呢？佢哋話：當信主耶穌，你同你一家都必得救。佢哋就將信主嘅道講俾佢同埋佢全家嘅人聽。當夜就喺嗰個時候，禁卒將佢哋帶咗出去，洗佢哋嘅傷。佢同屬乎佢嘅人即刻都受咗洗。於是禁卒領佢哋上咗自己嘅屋企，俾佢哋擺上飯。佢同埋全家因為信咗神，都好喜樂。到咗天光，官長打發差役嚟，話：釋放嗰兩個人啦。禁卒就將呢一番說話話俾保羅聽。官長打發人嚟，叫釋放你哋，而家可以出監，平平安安嘅去啦。保羅卻話：我哋係羅馬人，並冇定罪，佢哋就喺眾人面前打咗我哋，又將我哋鎖咗入監裏面，而家要私自嘅趕我哋出去咩？呢一個係唔可以嘅，叫佢哋自己嚟帶我哋出去啦。差役將呢一番話回稟官長，官長聽見佢哋係羅馬人，就害怕啦。於是嚟勸佢哋，領佢哋出嚟，請佢哋離開嗰個城。兩個人出咗監，去到呂底亞屋企嗰度去，見到咗弟兄們，勸慰佢哋一番，就走咗啦。